我都冇得揀嘅。咁嘅話咧，其實不論你俾同埋唔俾咧，你都會好痛苦噶。但係我哋冇去諗清楚啊，話唔定其實攞緊着數嗰個係自己喎。唔好問你身邊嗰啲朋友仔女有冇俾家用或者俾幾多錢家用，到自己嘅價值咧，唔係在於你嘅仔女俾幾多錢你㗎，你嘅價值係由你自己建立出嚟㗎。你能夠唔靠仔女好好咁過活，就係你嘅價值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lasher K， 今日咧想同大家探討下俾家用呢個問題嘅。講到俾家用呢個問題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幾敏感嘅話題嚟嘅。我諗好多人咧，even 會透露自己揾幾多錢咧，但係都未必會講自己係俾幾多錢家用，甚至係有冇俾家用咁樣啦。喺而家即係同朋友之間傾偈咧，成日都會講到，即係好多人喺呢一件事上面咧，其實冇諗得好清楚，同父母好多衝突啦，又或者自己喺個過程好唔開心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想認真咁樣同大家探討下，其實係咪一定要俾家用嘅咧？咁首先咧，我就見到一個好特別嘅現象咧，就係好多人俾家用俾得好唔開心嘅原因係因為覺得係被逼嘅，同埋冇選擇嘅。在於仔女嘅角度啦，先唔好將呢件事定義為冇選擇先。你要去諗嘅係咧，將父母嘅期望或者呢個世界嘅期望先擺埋一邊，你自己點樣去定義家用？其實你自己喺呢件事上面嘅諗法到底係點先？因為如果你一開始就已經諗我都冇得揀嘅，咁嘅話咧，其實不論你俾同埋唔俾咧，你都會好痛苦噶。因為你覺得呢一樣嘢唔係你可以作主嘅嘢，咁但係嗰啲錢係你嘅喎，點解你唔可以作主咧？家用嘅意義咧，就即係每個人咧應該自己去俾定義佢嘅，所以呢個問題應該自己去諗。但係我覺得好多時咧，因為我哋冇辦法擺脫，好似父母又要求我啊，世界又要求我啊，啲三姑六婆又喺度講好多嘢啊，或者甚至乎可能朋友之間有啲人都會覺得一定要俾，有啲人又覺得唔係一定要俾。咁到底你自己係點睇先？其實嚴格嚟講咧，就冇一個人可以俾多個答案你，話個意義係啲乜嘅。我都可以俾幾個方向你去嘗試去諗下，有冇邊個方向咧係你覺得合理嘅？咁第一咧就係 share 翻屋企嘅支出，呢個好直接嘅。咁如果你係從呢種角度諗，你覺得咁樣係合理嘅話咧，咁你就真係要計清楚喎。其實你而家俾緊嘅錢係超出咗你應該 share 嘅部分啦，定係少過你應該 share 嘅部分？其實好多時咧，我哋得個情緒上面覺得唔開心，但係我哋冇去諗清楚話唔定其實攞緊着數嗰個係自己喎。如果你真係從呢個角度諗咧，我覺得你不妨咧真係認真啲去計下屋企嘅支出到底係點。你計完之後覺得自己真係俾多咗嘅，同父母去傾咯。咁可能佢會俾咗另一條數你嘅，咁都唔出奇嘅。可能你有啲數你自己都冇為意，原來屋企有啲咁樣嘅支出嘅咁樣。咁呢個可以係一個方向啦。如果你真係咁樣諗嘅情況，係咪就一定要俾咧？有一啲情況其實你同屋企人住咧，但係啲 cost 分得好開嘅，即係可能其實食嘢啊嗰啲都係自己負責，各人負責自己啊。我見過有咁樣嘅家庭嘅。咁另外就係可能屋企嘅嘢咧，其實係有陣時你買，有陣時佢買，或者大家分好咗㗎。譬如話，你就負責交呢啲費用，我咧就負責交呢啲費用咁。咁其實大家處理咗自己負責嘅支出咧，咁就 suppose 係真係可以唔使額外再俾家用嘅。如果你嘅角度就純粹係諗 share 個 cost 咯，亦都一個情況就係咁，我搬咗出去住，咪唔使俾家用咯。其實都係㗎，但係你要知道你嘅期望就係家用嘅意義就係 share 翻屋企嘅支出，就係咁簡單。另外一種角度去諗咧，就係其實佢唔係 share 緊屋企嘅支出，呢個係你俾父母嘅零用錢咁嘅概念。就好似你想象咧，你細個嘅時候，父母會俾零用錢你啦。咁佢會基於咩準則俾你咧？就係佢覺得你大概要使幾多錢咯，先夠咯。咁佢就正常一般嘅父母啦，即係唔會特別俾好多你噶嘛，都係俾到差不多啱啱好夠你用就完噶啦嘛。咁所以調翻轉，如果你係從呢種角度，你覺得我想俾父母有零用錢，可能因為佢哋已經冇收入能力㗎啦。咁你咪要計佢嘅生活費係幾多咯？你覺得即係俾一個乜嘢嘅數去俾佢哋去過日子係合理嘅？咁呢個自主權咪又係喺你手上，而唔係你父母就覺得你要俾幾多錢就唔係咁樣咯。好啦，咁第三個情況咧就係其實咧同佢哋嘅需要係無關嘅。同屋企嘅需要係無關嘅，即係可能佢哋好有錢啊，或者其實佢哋根本係唔需要你嘅錢，你係純粹覺得係一份心意嘅。咁咧嗱，就好似去有人結婚俾人情一樣，其實呢樣嘢咧嚴格嚟講咧，我覺得係冇一個定價。雖然咧俾人情咧都所謂有個公價，個公價
即係我覺得如果正常交情嘅朋友咧，如果有人真係有需要而俾得少過個公價咧，我唔覺得係會至於朋友都冇得做，因為可能有啲人都會諗，喂，咁我嚟食餐飯，我祝賀你，點解我一定要俾咁多錢嚟祝賀你咧？咁即係有啲人而家都開始會咁樣諗噶嘛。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從心意個角度出發，你就係覺得你想俾幾多錢父母去表達你嘅心意，咁亦都係從你自己嘅自身角度去出發嘅，就唔係你父母要求嘅咯。咁其實從呢3個角度去睇，你係咪會覺得舒服啲啊？唔係話你父母要你俾幾多錢啊，係你計咗條數，我覺得我願意俾幾多錢你。我都的確遇過有一啲情況咧，即係有一啲朋友咧，其實佢父母喺佢即係成長嘅過程，真係冇乜點樣照顧佢，冇乜參與㗎。其實直情，即係我諗大家都可能身邊有啲咁嘅朋友，或者自己係咁嘅情況，就係可能去到好大個嘅時候，父母先出現返。即係可能因為一啲佢個人嘅原因啦，所以佢即係可能有啲咩走咗佬啊，或者佢可能係犯咗事坐咗監咁樣，即係好多年其實佢真係冇照顧你。咁你覺得我點解要俾零用錢佢？我點解仲要俾心意佢啊？即係如果你係用一個咁嘅角度咧，我覺得都合理嘅。講真，唔需要話去俾呢一樣嘢去捆綁咗咯。好啦，咁從仔女嘅角度，你可以攞翻個自主權咯。咁但係你唔係自己諗完一堆嘢算噶嘛？你點樣同父母有效咁溝通咧？其實呢一樣嘢，我覺得係要三口六面攞出嚟講嘅。其實咧好多仔女咧，我自己身邊嘅朋友咧都係，佢哋係唔同父母傾呢個話題，就會覺得可能好尷尬啦，或者都冇得傾噶啦咁樣。其實有冇得傾係一件事，幾難傾都好，本身。你想攞翻呢一個主導權，你就要有啲行動，有啲代價要付出㗎啦。即係你唔會無啦啦，諗住企喺度等你父母開竅㗎嘛，係唔會嘅。或者等佢無啦啦明白你嘅諗法，係冇呢件事發生嘅。所以你一定要講㗎。佢哋接唔接受係一件事，但係你講唔講得到出嚟，又係另一件事喎。就因為你父母未必係咁樣諗㗎，可能你覺得係 share cost，但係你父母覺得係心意嚟㗎，係咪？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咧就要講從父母嘅角度又點樣諗咧？首先第一個父母必須要好克制自己嘅一樣嘢咧，就係唔好問你身邊嗰啲朋友仔女有冇俾家用或者俾幾多錢家用。即係譬如假設我而家有仔女嘅咁樣，佢哋已經出嚟做嘢㗎啦，咁樣咁我走去問下我陳師奶啊、阿黃太啊咁樣，喂，你啲仔女俾幾多錢家用㗎？出嚟做嘢唔好問，係啦，你問完係盞自己唔開心，你比較你得兩個情況嘅啫，一係你啲仔女俾得少過人哋啦，甚至你仔女冇俾啦，咁你咪唔開心㗎啦，一定。好啦，就算調翻轉，喂，咁多個師奶朋友，你嘅仔女俾最多嘅，你都唔好攞出嚟炫耀，因為你咁樣咧，即係害咗人哋嗰啲仔女啊，搞到人哋啲仔女好鬼大壓力啊，就會同佢講，喂，你睇下邊個啲仔女俾咁多錢家用，其實唔好做呢一啲咁無聊嘅嘢啦。大家要知道自己嘅價值咧，唔係在於你嘅仔女俾幾多錢你㗎，你嘅價值係由你自己建立出嚟㗎。你能夠唔靠仔女好好咁過活，就係你嘅價值。呢個第一。第二咧就係你作為父母咧，我覺得你自己都應該要主動去同仔女傾嘅，即係如果仔女冇同你去傾都好，表達點解你想要佢俾家用㗎嘛。譬如可能好簡單就係，喂，其實屋企嘅支出真係好大，其實你可能你有機會係就快退休，或者你已經退休啦，你自己都冇一個收入能力嘅時候，你都會擔心嘅，即係咁樣去使法係咪會乾塘咧？咁仔女係咪應該 share 翻咧？咁咪如果你真係從呢種要 share 屋企嘅支出嘅角度，咁你咪攞條數出嚟，大家攤出嚟講咯。喂，其實每個月大概屋企都有咁樣嘅支出嘅喎，咁不如大家傾下係點樣去 share 啦，咁樣係咪？第二，如果你真係唔係話 share 嘅角度咁簡單啦，而係其實你作為父母，你自己喺你過去年輕嘅時候，你真係冇好好咁樣規劃自己嘅退休生活，令到你今日其實你仔女唔俾錢你咧。你係真係會有生活唔到嘅狀態，你係真係要靠仔女俾錢去養你嘅話咧，你要知道呢個唔係一件必然嘅事，你個心態要校正，唔好俾仔女有一種感覺就係你事必要養我。嗱，有好多父母咧好中意掛喺後邊咧就話，喂，我養大你㗎，咁你而家要養翻我。嗱，你要搞清楚，你養大仔女咧係天經地義㗎，因為你生咗佢出嚟唔養佢咧，你係犯法㗎。即係你唔俾飯佢食，唔俾書佢讀咧，你係犯法㗎。所以咧，其實呢樣嘢咧，你係唔應該覺得咁，所以我就要調翻轉要求我嘅仔女又咁樣俾翻我咯。但係咧，嗱，仔女唔照顧父母咧係冇犯法㗎嚇。即係如果從一個法律嘅角度，都唔好講法律呢啲咁好似講到咁不近人情咁樣，而係講翻道理。
你生咗仔女出嚟，佢係手無寸鐵咁樣嚟到呢個世界，冇自養嘅即係自己養自己嘅能力㗎。喺佢兒童嘅階段或者青少年嘅階段，你要俾飽飯佢食，你要令到佢能夠健康快樂咁成長，係應該㗎。但係調翻轉，其實你老咗，你喺你後生嘅時候，你冇好好咁樣去規劃自己，去即係去考慮自己嘅退休生活。到今天你真係冇咁樣嘅能力去自己養活自己嘅時候，要仔女幫助你嘅話，你要帶住一種感謝嘅心咯。其實好多仔女唔係話真係咁抗拒俾家用，而係嗰種壓力啊，唔俾唔得嘅壓力，同埋我唔知點解我一定要俾你嘅嗰種壓力啊，先至係嗰個最唔開心嘅地方。所以其實你作為父母，你可以釋放你仔女呢個壓力㗎。你話俾佢知，其實我知道你係唔係有義務要俾我，所以我好感激你願意去俾錢養我啦，或者俾一個生活費我啦咁樣。好啦，咁亦都有一個情況就係，其實你都唔缺生活費嘅。其實都幾多父母呢一代嘅父母都唔係話缺生活費嘅，即係可能自己年輕嘅時候有啲儲蓄啊嗰樣嘢，咁純粹就係想仔女喺個心意上要俾啲錢你咯。你咁樣先至覺得仔女對你有心。其實咧，你真係有呢個諗法咧，你都不妨講出嚟。有陣時心意呢啲嘢咧，我都明嘅，即係華人社會好少話即係點樣用好多行動同埋説話去表達愛意。咁你呢啲行動又冇，説話又冇嘅時候，咁我起碼睇到有嚿錢實的的咁俾到我睇到呢份心意咯。咁我覺得調翻轉仔女都要明，其實如果你真係覺得家用只係一份心意嘅啫，如果你俾唔到呢份心意出嚟嘅時候咧，其實你係可以用其他嘢去代替，但係你要同父母有一個溝通咯。咁我會唔會平時陪父母傾下偈啊，關心下佢哋啊？佢哋偶爾咩要去覆診啊嗰啲，陪佢哋1次2次啊。間中打個電話同佢哋傾下偈啊，即係呢啲嘢咧都可以表達到心意㗎，唔係一定要用錢㗎。即係錢只係一個最舒服嘅方法啊，調翻轉，因為有陣時咧人就係咁樣，俾咗錢咧就反而好似乜都唔使做咁。咁但係你問我，可能父母當然好實際都想收到錢啦，但係如果你能夠關心下佢，可能有陣時陪下佢去旅行啊，周圍去下，或者偶爾買啲小禮物俾佢哋啊，令佢哋覺得你有佢心，呢一樣嘢係可以取代到錢嘅。咁父母你有咁樣嘅期望嘅時候，亦都可以提出咯。除咗錢之外，你會覺得對方可以付出啲咩行動呢？係啦，你可以講明㗎。因為有陣時可能仔女佢覺得我做咗好多嘢，你都唔滿意。咁但係原來嗰啲嘢全部都唔係你需要嘅嘢嚟㗎。作為父母，其實你係期望緊你嘅仔女我想你一個月都返嚟食飯2、3次咁樣，或者即係可能大時大節買啲禮物俾我咁樣，咁咪講出嚟咯。咁當然你講咗出嚟唔係話事必對方一定要做，但係起碼對方知道咗你嘅期望啦，佢可以再同你溝通，話我做得到定做唔到。個仔女又唔會走去白做咗其他無無謂謂嘅嘢，即係可能買啲無謂嘅嘢俾你，根本你都覺得唔需要嘅，咁會更加好咯。不論係作為仔女定係作為父母咧，你能夠好好咁樣釐清咗家用嘅意義之後咧，其實你哋之間因為呢一樣嘢嘅摩擦咧，就會大大咁樣減低。付出嗰個人啦，俾錢出嚟嗰個人咧，係應該要有一個選擇權嘅。如果你覺得你作為父母，你有一個期望，而仔女真係達唔到你呢個期望咧，咁我覺得你都要明白，因為由仔女自立開始啦，大家真係獨立嘅個體嚟嘅，唔係話大家從此斷絕關係，即係你係佢嘅父母呢件事依然係嘅。咁但係咧，你哋嗰個關係咧，其實係改變咗㗎，無形改變咗㗎。因為你以前對於佢嚟講係一個照顧者啊嘛，即係佢仲係細路仔或者係青少年階段嘅時候，佢需要你去照顧，佢需要你去教養。但係今天佢已經成為一個成年人，可能甚至有好多嘢佢教翻你，或者佢幫翻你添。咁所以你要換個角度去睇自己嘅仔女咯。調翻轉仔女都要換個角度去睇你嘅父母。就係你唔好再從以前嗰種照顧者嘅角色去睇你嘅父母，覺得佢應該點，佢應該點。我哋好多時冇諗過，原來我哋要諗呢啲問題，先至可以令到自己同父母嘅關係唔好咁大嘅衝突咯。呢個世界的確係講錢傷感情嘅，但係咧錢係唔可以唔講嘅。好多人咧就係成日覺得，我咁樣講出嚟就好似斤斤計較。問題你冇講出嚟，你都計較緊啊嘛，咁點解唔講咧？呢句説話唔係淨係對應父母定係仔女嘅，係雙方嘅。既然你係計較緊，你就講出嚟。你唔好覺得自己唔講出嚟就好大方，因為你冇大方到，除非你係一啲都唔介意，你一啲情緒都冇。如果你呢件事上面真係一啲情緒都冇咧，咁當然冇問題啦，唔需要討論，係咪？咁你咪將呢個選擇權交俾對方咯。
即係如果你作為仔女，你真係一啲所謂都冇嘅，你咪將呢個選擇權交俾你嘅父母咯。如果你作為父母，你真係一啲所謂都冇嘅，你咪將呢個選擇權交俾你嘅仔女咯。如果真係咁，但係大部分情況你真係唔得啊嘛，唔得咪攞出嚟講咯，咪講咪去坦白承認我係介意啊，我係在意錢啊。講錢係傷感情，但係唔講仲傷感情啊！呢個議題其實我見真唔係咁多人會咁樣攞出嚟討論，係啦，因為好多人就會覺得，誒你自己同父母搞掂啦。但係我就係眼見其實好多人同父母都搞唔掂呢個位啊嘛。大家對於俾家用又有啲咩自己嘅睇法呢？或者其實有一啲難處可能係我冇提及到嘅，但係你嘅處境就係面對緊呢個問題，令到你真係同父母之間冇辦法喺呢件事和解或者溝通嘅，咁大家都可以喺留言拎出嚟討論下，大家又諗下有啲咩方案咯。咁呢個 topic 咧就講到呢度先啦，咁下一條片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